呢個已經過嚟㗎，即係冇呢啲㗎。呢啲係你哋，modern 就係咁嘅喎。大家感覺咧好類似嘅，所以咧好多人話 modern jazz 咁解啦。咁點解我唔叫 modern 係要叫 modern jazz？ 因為點解咧？嗱 modern jazz 咧，因為你見到 jazz 音樂咧就比較強力啲嘅，咁 modern 嘅音樂咧就比較柔啲嘅。定跌落地嚟啦，係啦 ，modern jazz 唔係嘅，比較會比較音樂感強啲嘅，所以見到哇，原來有講 jazz 有咁多種嘅。咁我如果真係想學 jazz， 我點學啊？其實咧學 jazz 咧最基本學咩咧？首先咧就要學識點樣手技協調，係啦。你手技唔協調咧，乜都唔使做啦。咁高啲，再高啲，係要呢啲嘅。咁呢啲係要學嘅，係啦。咁平時上堂咧跳得多你就識㗎啦。咁同埋可能你要踢腿啦。turn 啦，轉圈啦，咁你見到jazz 呢啲啦，呢啲咁轉圈啦，踢腿啊、point 腳啊，即係呢啲好多學問㗎。你學 jazz 嘅話，可能你要上啲啤呢堂啊，你同我擦地，同我踢腿，同我踢夠50下，每日要踢夠50下，你先可以做到有咁嘅效果。所以其實 jazz 咧係一個好廣泛嘅跳舞嚟嘅，就唔係一個局限某個動作。所以咧點解 jazz 喺全世界咁受歡迎咁解啦？好啦，咁下一個環節咧就係咧，我先同大家一齊，大家有冇想唔想跳舞？我想問你哋。我見到 second left the third the fourth yes OK 得唔得？我哋再嚟一次啊 ，ready 5 6 7 8 1 2 3 4 5 6 7 8以前喎 OK 你哋咧會點咧？嗱你哋咯，睇住啦。不如我玩下 pattern 啦，好嘛？好啦，嗱咁一鋪嘢咧會點咧？嗱，你左手，好，你過嚟對住你哋，係啊，你當呢個表演咁，係啊，當啫，唔想認真嘅。OK， 左手一鋪 ，OK，and then right hand 3鋪4，係啦，跟住一日5鋪6 ，and then 7鋪8 ，yes， 係就咁簡單，好嘛 ？OK 啊，超簡單啊 ，OK。我哋一齊落自己啦 ，ready 5 6 ready go 1 2 2我對唔住係我錯㗎，我要左邊嘅，預備5 6 7 8 1鋪2 3鋪4 5鋪6 7鋪8，好啦，跟住喎，好啦，跟住咯喎，睇啦喎，好啦，跟住咯喎，好簡單嘅動作啫，好簡單嘅動作，好啦，我想你呢邊我講右邊啦，山頂同學，我想你咧點樣做咧？同我指住你。係啦，有時你喺 centre 同學亦都指住我哋 ，OK，and then 指住我哋 ，2 3 4 this is 5 this is 6 this is 7 kept together，OK， 識唔識？咁你做咩啊？你問我唔通又指嚟指去啊 ？OK， 唔係㗎，你哋唔係㗎。咁你哋咧 1 2 3 4嗱，好簡單啫，睇住我 5點咧 ，5好簡單啫，將你隻腳咁擱喺度。OK， 但係呢3個唔係啦，相反，係啦，相反 ，5 hold 6 stop， 記得，要唔要？5 6 7 go。1鋪2 3鋪4 5鋪6 7鋪8 1 2 3 4 5 6 7 8 OK， 大家都幾協調。6 7 and 8 1 2 3 4 5 6 7， 得唔得 ？OK 啊，好啦，我哋試下跟音樂。係嘅 ，OK 嗱，再嚟一次啊，類似嘅，好，搞個咁簡單嘅，呢邊。係啦，嘢我哋都有。係啦，嗱，好簡單啫，我哋練多2個拍。OK。大家應該識呢首歌㗎啦，所以咧我就好啦，中間同咯喎，嚟咯喎，好簡單啫。好啦，跟住我哋手指。你好同學。
記住手指啦，手指啦，撳啦，撳嘅。啊，玩下啫 ，OK， 玩下啫，因為呢首歌都幾分裂嘅，所以我配合翻首歌啫 ，OK。首先，類似㗎嚇，好似啊，預備，我再一次啊，我哋試下讀到先，預備，5、6、7、8，我頂 ，yes， 好勁啊，隻手好勁啊，預備，5、6、7、8，一 and 一，掌撳 and 領，係啦，好啦，跟住我 and What you gonna do with all that junk inside the trunk? I'ma get you drunk, get you like drunk off my house, my house, my house. 啊，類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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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My lovely 啊，對住，咁，and 去，1、2、3、4、5、6、7、 What you gonna do with all that junk? and 去， I'ma get you drunk, get you like drunk off my house, my house, my house. yes，係啦。 My house, my 效果如何喎？靠晒你哋啦。OK, ready, go. Yes, go. 1、2、3、4。 get you drunk, get you like drunk off my house, my house, my house. 好，yeah，嚟嘅。 My house, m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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 house. 冇錯。去，yeah，去。Yeah, 5、6、7、8，1 and 3 and 5 and 7，1動吧，買頭，唉，大個啊，大家識講，大家爭少少啫，咁樣攞翻嚟。好啦，咁你問我，喂，隻手使唔使 hold 住啊？唔需要嘅，跟住坐。放手，係放手得啦，係咁樣，係嘛？你問我，喂，爵士舞係咪真係咁低？咁低估我智慧咁樣？唔係㗎，只不過咧，爵士舞咧，你跳 jazz 係會咁嘅，長啲。只不過咧，我冇嚟呢度教你㗎，我哋有排搞。係啦，伸隻手，係我哋跳 jazz 咧，隻手要伸直嘅，係啦，係，我咁樣。你哋唔喺嗰度，只可以坐喺度嘅。OK， 嗱，伸隻手啦，係啦 ，OK， 再伸隻手啦。係啦，唔得，OK 就咁簡單啫。好啦，咁呢邊我會點咧？買盒，係啦，跟住喎，好簡單啫。同我指住觀眾，你哋呢度，你哋喺呢度，係指觀眾啊。嗱，跟住咁樣掃呢邊，換手掃呢邊，係啦，咁得。咁